各位網友大家好，又嚟到 Alice Momo 同大家一齊嚟食齋祈福嘅時候啦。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認為影片好睇，記得點讚同追蹤。今日心血來潮嚟到粉嶺，就係嚟食嘢。食啲乜嘢？跟我嚟啦！就係嚟逢源仙館食齋啊！如果大家係搭火車，要喺 B 出口出去，就會見到一條橋直行到尾，就會見到一條隧道，喺條隧道落去，途中都會有指示牌教你點樣行過去，大約行10至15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喇。如果行動唔方便嘅呢，就可以搭 lift 上去嘅。過咗條隧道之後呢，就會見到逢源仙館嘅門口㗎喇。一行到入去就會見到條長樓梯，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嘅。如果行動唔方便，就可以搭右手邊嘅電梯可以上去嘅。嚟食齋嘅網友記得留意返個時間啦。佢哋呢4點9前呢就會截單嘅，咁呢大家呢要因返啲時間過嚟啦。同埋逢星期三呢，佢哋嗰個食齋嗰個位置呢就閂門嘅休息嘅。星期六日同埋公眾假期呢，只係供應套餐嘅啫。如果單點嗌都可以嘅，但係呢就會收服務費加1咁樣咯。咁今日呢，星期日呢，我哋都晏咗少少過嚟，大約1點到啦。咁朝頭早呢落完雨，再過嚟呢個天氣都好靚咯。而家我哋呢就去咗揾食齋嘅位置先。我仲諗住呢，今日呢星期日呢多人喎，但係OK 喎，唔係好多人啫喎，原來。朝頭早呢落完雨呢，個天氣呢好靚，影到嗰個廟觀呢好靚咯。而家呢就行去食齋嘅位置啦。咁大家呢留意返嘅指示牌，就會行到好容易行到去食齋嘅位置嘅。食齋呢都要行樓梯上去㗎，要上1層啦。咁大家呢都睇到個 box 呢寫住呢今日只供套餐嘅啫。咁如果大家想單點嘅話呢，我聽啲職員講呢都可以嘅，但係呢就會收返服務費茶位，即係好似飲茶咁樣收服務費之類咁樣。今日我哋呢就食個2人套餐咯，會有3個餸嘅。
而家就行去落咗單拎飛仔先，然之後咧就會安排你坐邊一個位置，然之後咧就會有人上菜啊。我哋冇啦。如果想轉台嘅話咧，就冇得轉噶啦，因為佢已經落咗單咧，咁佢就安排咗嗰個台號俾你，所以咧佢入邊廚房咧就會跟翻你個台號就上餐咁樣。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亂噶啦。咁粥同埋飯咧就係自助嘅，咁大家咧要自己去攞飯啊，或者攞粥啦。我哋嘅2人套餐就到咗啦，咁就係3個餸嘅。一個 QQ 彈彈咁樣，好似魚蛋咁樣。哇！呢個鹹酸菜。係咪啊？幾好食啊個鹹酸菜，好開胃，真係開胃菜嚟啊嗰個。呢個都好香口，呢個咧個味都好 OK， 好濃啊個味。係清淡嘅個味幾好食啊！有鱈魚嘅呢個係，啱先聽嗰個係鱈魚，呢嚿鱈魚嚟。一鱈魚嚟啊，幾好味，幾入味。畢咗個碗粥，記得咧個碗咧要喺出邊拎嘅，畢粥嗰個碗，唔好拎自己台嗰個，因為台嗰個咧裝得唔係好多粥啊。哇！好大隻冬菇啊，原隻啊，仲要係原隻冬菇啊！我仲諗住係切開一半咁樣。啲冬菇都有3隻。係啊。我而家食緊嗰隻。3隻。呢度仲有呢度1隻、2隻。仲有1隻啦。哎呀，好滑啊！睇唔到。呢個匙羹。幾香喎個冬菇咯。今日呢度仲有1隻冬菇啊！4隻添啊！咁犀利啊！佢冬菇好貴嘅喎。198都幾抵喎，3個餸。跟住你啲粥啊同埋飯咧就係自助，任你裝，食幾多拎幾多。
佢呢個粥咧，今日呢個粥咧係腐竹，有腐竹喺入邊嘅粥咯。咁我唔知其他日子係咪都係腐竹，有腐竹嘅粥啊？呢個我最中意食呢一個齋，夠香口，因為年青人啊嘛，年青人最中意食香口嘢。但係我覺得個份量有啲少，對於個年青人中意食香口嘢嘅人嚟講，多啊兩個人。試下個春卷先。個春卷都幾好食。我哋兩個人食3碟餸，食到七七八八啦。不過呢個美中不足，爭碗湯，我覺得。佢呢一碟咧嘅酸菜都好好食嘅，呢一碟嘅酸菜。仲有嗌套餐咧係免茶位嘅。我哋食完齋咧落到嚟咧就會見到一個展覽啦，咁大家都可以入去嘅。入邊咧就有唔同嘅展品啦，講關於佢呢間道觀嘅歷史啦，同埋有少許嘅神像啦咁樣嘅。李小龍都有嚟過喎，原來呢個咧係李小龍嚟嘅呢個。呢個展覽廳咧係講返佢呢個道觀咁多年嚟嘅歷史同埋其他嘅雕像咁樣嘅。同埋歷年嚟嘅傳單啊，仲有週年嘅書籍啊，
咁樣啦。哇！有郵票喎，啲郵票都幾靚喎，好有特色喎。有市區㗎啦，有各區嘅特色嘅打卡嘅特點嘢啦。哇！呢部我以為係咪收音機啊？但係佢係筆筒喎，佢係。但係前面一部嘢係點㗎？好好奇。但係呢度寫筆筒，但係我唔知佢前面呢個位咧係點樣玩法？點樣係咩嚟嘅咧？係咪鐘嚟㗎？呢個位係應該係鐘嚟嘅，因為我見到個時間嘅掣啦，同埋有個欄鐘啦，跟住有個 setting 啦，跟住有兩個應該係整時間上下嗰啲咁嘅。呢個位應該係時間鐘嚟嘅，同埋加鬧鐘嘅筆筒嚟嘅。咁換電芯都要換電芯㗎，點樣換啊？好好奇呢個，哇！好靚啊！呢嚿牌，呢個唔係牌嚟嘅，係嗰啲紮紙嘅紙鎮啊，喺度寫住紀念木紙鎮。哦，你去啊！我媽睇完啦，我媽去揾廁所，揾唔到廁所，求救。咁睇完啦，一個展覽，仙館藏展啊，叫做纖廟館定官廟纖廟館啊，係咪咁樣讀嘅咧？好啦，我要帶我媽去廁所啦。你食完齋出嚟啦，咁我哋出返嚟睇下參觀下呢個寺廟係點啦。日本呢啲14字嘅養生訣嘅小冊子啦，咁隨便拎都得嘅，應該係。入邊係字，全部都係字，係啦。跟住有啲善緣秘南，入邊全部都係字，係啦。就有呢啲，咁呢啲書咧，應該係啱先嗰個展覽嗰度咧。可能會有㗎，好似係有冇咧？應該冇。係啦。咁隨便拎都得。咁拎完咧就可以贊助下呢度，俾下啲啊慳人錢啦。咁今日咧係星期日過嚟嘅。咁今年咧，呢度可以買啲環保衣包啦，係啊，呢個新聞處可以嚟呢度叫東齋定齋東啊，
梗係有呢啲環保衣包。跟住咧，今年2025年啦嘅犯太歲有冇你咧？咁呢度啲環境都幾靚，佢呢度咧係翻新過咁啦。咁咧，中間呢度呢兩個頂咧係攞嚟燒衣紙嗰啲嘢，化寶咁樣㗎。係啦。咁上面最頂咧有位女士就裝緊香啦，係啦。但係而家咁樣影上去都幾靚㗎喎，個景，個廟同埋街個天空咧，真係一絕好靚。今日個天空。隔離就係應該係嗰啲祭祖嗰啲啦地方，呢度叫真魚，係啦。咁呢邊應該呢邊咧係拎衣包嘅，即係喺啱先嘅地方呢個詢問處嗰度咧俾咗錢先，然之後就過嚟呢一邊或者係隔離另外一邊咧係攞嚟去攞衣包咁樣啦。咁呢一度咧都好多人嚟嘅，都近火車站。咁佢咧每一條呢啲咁嘅柱嘅下呢一個位置咧，都會有個道觀嘅太極嘅 logo 啦，陰陽太極嘅 logo 咁樣嘅標誌。咁佢都好近火車站嘅，行10分鐘左右啦，係啦。咁呢度都有個橋仔喎，個橋仔啱個橋仔係啲會眾咧就搭 lift 上嚟就行呢一條橋仔啦，咁都幾得意幾特別。咁我哋今日嚟咧，雖然係星期日，咁話就話好多人嚟，但係今日我哋嚟咧OK 啦，唔係好多人啦，係啦。咁平時咧如果星期六日嚟咧，都會多人嘅喎，啲人講係啦。咁呢個位都幾靚喎，咁樣影過去都係喎，幾靚喎，咁樣影。咁我哋而家咧睇埋依邊啦，我哋睇埋依邊。咁我哋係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啱啱上嚟嘅位置，就係依邊咧就係生肖嚟嘅。呢個屬鼠啦、牛啦、虎、兔、龍、蛇，今年係蛇年啦，2025年。馬、羊、猴、雞、狗、
最後一個豬。咁呢度都會有啲牆壁咧，都會有呢啲咁嘅圖畫啦、加字啦。呢啲咧有啲似係嗰個通勝啊，嗰本通勝咧第一頁嗰個牛家有個人嗰啲咧圖畫咁樣咯。但係呢個咧上面呢幅咧唔係老虎又唔係咩喎，係大笨象嚟㗎。原來呢個係邊一個大笨象？好啦，我哋食完嘢參觀完，我哋完咗呢個寺廟食齋半日遊，算唔算半日遊啦？咁你哋決定啦。咁大家記得點讚我嘅頻道，追蹤分享。如果有啲咩同我講咧，可以喺下邊嘅評論區評論box嗰度咧，同我哋講返聲啦。多謝晒，下條片再見啦。